睇下我哋呢款旋轉式嘅馬桶，比正常嘅 size 足咗口短咗9個 cm 嘅，最適合我哋香港細戶型同埋細廁所嘅家庭使用嘅。佢個長度得61個 cm 嘅啫。如果你屋企個屎喉改咗嘅話咧，一定要選擇我哋呢款避枕頭之王啦。佢呢個空間足咗口成1尺嘅，咁無論你個枕頭幾大都好，都一定可以避得到嘅。咁裝完之後咧，你個牆身同埋嗰個廁所背脊嘅話咧，可以貼得密一密，唔會產生一條罅嘅。嗱，佢所有配件已經內置安裝好咗㗎啦。我哋買返屋企只需要3個動作啫。第一樣嘢就係接駁背後嘅風琴喉，第二樣嘢就係接鹹水喉，第三個咧就係打玻璃膠。3個動作就搞掂㗎啦，而且佢仲係旋轉式嘅。